譬如據你頭先所講，呢啲骸骨基本上係一班流落咗喺香港無親無故嘅一啲先人啦。咁有冇辦法追尋翻佢哋點解會流落咗喺香港啲故事啊，或者佢哋啲背景資料啊？要理解呢班先人嘅背景資料就本身咧，佢哋呢個棺木上面其實有一啲嘅類似陪葬品咁嘅嘢啦，但係其實佢係一塊磚頭，咁嗰個磚頭其實佢上面咧係會寫咗嗰個先人嘅名字，即係同頭先嗰啲嘅資訊，即係個number 啦，跟住個性別啦、個年齡啦，都同個名字都會喺上面嘅。咁再早期啲咧，可能係一塊竹片啦，或者可能有時係佢哋啲係啦，其他人幫手嘅同事們會寫低佢哋嘅資料喺張紙上面，跟住再放入去咁樣嘅。咁最常見嗰啲都係啦，喺竹啊或者磚頭上面嘅話，咁當我係有佢嘅名字咧，其實而家若果我冇記錯，就喺食環署嗰度啦，就可以有一個網站，咁你想打翻佢嗰個名字上去，咁你就可以去揾翻嗰個先人嘅資料。咁但係佢話真係要追溯翻呢班先人佢哋嘅故事咧，其實就係點解我哋需要法醫人類學咯，變翻因為法醫人類學我哋做嘅嘢好多時就係透過骨，我哋可以睇翻佢以往嘅生活習性啦，可以睇翻佢經歷過啲乜嘢，例如佢有乜疾病啦，例如佢可能係幾多歲啦，佢有冇啲咩嘅生活習慣，若果你成日跪嘅話咧，咁原來你嘅腳骨有啲痕跡係可以睇到出嚟嘅。咁即係啦，我哋就可以從呢啲角度去再睇翻佢本身以前生活，佢可能做咩工種，或者佢可能其實係曾經食咩多嘅嚇，可能佢個牙原來好易崩嘅喎，會唔會佢平時咬嗰個骨咧，即係食好多要攆骨嘅一啲食物咧？咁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啲嘅資訊，慢慢去推敲翻呢一班先人嘅曾經嘅生活咯，係啦。咁當然你話好具體要知道究竟發生過咩事，比較難一啲啦，除非係可能曾經有一啲大型嘅歷史事件啦，咁於是乎就可能會有一啲嘅大量嘅骸骨，可能嗰時安葬嘅，就可能同嗰一個歷史時期有關。例如，但係就起碼我哋都係透過呢啲去嘗試估翻以往佢哋嘅生活究竟係點樣。